好，我哋一同嘅去禱告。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讚美你，多謝你咧，係去俾到我哋咧，今晚可以咧一同咧坐席喺呢一個即係有關出埃及記15章至到40章嘅即係課堂嘅研習裏面，願上主你都去使用蘇謙啦，亦去讓到咧即係聖靈咧藉着佢嘅口啦，將你嘅話語知識去講解俾我哋認知，亦都咧去幫助我哋眾人啦。嘅心啦，能夠都係可以咧，係即係聆聽預備好聆聽咧主你嘅話語。我哋獻上我哋嘅禱告交託，奉主名求，阿門。好接住咧，我哋將呢個時間咧都交俾阿蘇謙。好，唔該晒蘇謙。好，大家晚安啊！咁我係蘇慧謙傳道啦。咁咧就今日咧好開心咧，即係上嚟邀請我啦，可以咧喺度同大家咧去分享關於上帝嘅說話咁樣。係啦，咁就咁我 share 翻個 PowerPoint。好，咁我知道咧有部分嘅弟兄姊妹咧，其實就好世界性嘅，我聽講係有啲弟兄姊妹咧，其實唔喺香港嘅。咁所以咧，或者咧佢個餐風咧有少少不一樣，咁變咗咧，喺嗰個過程當中咧，就會可能佢可能忙緊其他嘢又好啦，乜都好啦咁，但係都希望可以大家都可以一齊學習啦。咁我係啦，咁我同大家睇嘅咧就係出埃及記啦。咁就上一季嚇，咁應該咧有另一季嘅查生啦，咁咧就佢教咗咧就係第一章至到第14章咁嘅，係啦，咁我就接續落去咧，咁我就挑戰自己啦嚇，咁我就由15章咧，咁就一直教到去40章咁，咁就咁就都喺呢一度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自己先啦，咁咧就咁我就我都係喺美恩堂大嘅，咁就咁我03年嘅時候信主啦。咁啊，跟住咧就2015年嘅時候咧，咁就讀神學啦。咁咧2018年咧，咁我就畢業啦，跟住咧就開始牧會。咁我牧咗4年到啦，大概係。咁跟住咧，我就開始咗一個職場棚嘅生活啦，咁樣。咁職場棚嘅生活咧係即係講咧，我冇喺任何一間教會入邊咧、堂會入邊咧，或者機構咧、基督教嘅機構咧，係有任何即係合約嘅關係。咁所以我同大部分弟兄姊妹一樣啦，我都係星期一至五先工作啦，咁跟住咧就喺唔同嘅機會啦、時間入邊啦，即係如果有教會或者有弟兄姊妹邀請嘅時候咧，咁我都會幫手講道啦、教主日學啦、大修會等等嗰啲狀況嘅，係啦，咁所以咧就今日都好開心啦，即係可以喺當中咧同大家一齊咧透過主日學啦去服侍大家。好，咁咧就我就聽，即係我就係咁以介紹咗我自己啦，咁樣。咁咧，我知道在座當中咧都有唔同嘅弟兄姊妹啦。咁我都想咧，聽下你哋講嘢先。咁咧，因為咧，我對於呢個，誒，對於今次嘅課程咧，我自己有一啲嘅期望啦、諗法啦。咁其實我都想，聽下你哋嘅一啲嘅諗法咁樣嘅，即係點解你會報呢個課程咧？咁，你對於係咪出埃及記有啲嘅期待？係啦。咁有冇啲嘢係你對於出埃及記有啲印象啊？所以你想學多啲，定係點樣樣咧？咁第二就係即係嗰個教學法上面啦，因為我知道其實每一個中學嘅老師其實佢都有佢 style。咁你會唔會對於某一種 style 係幫助到你學習多啲嘅咧？咁你都可以分享下嘅。即係如果我調整到咧，咁我都希望喺我往後4堂入邊咧，我都可以調整一下我嗰個教學法咁樣嘅。你問我咧，我自己就中意大家一齊講下你自己一啲嘅睇法咁，係啦。咁所以咧就我知道部分人係應該係比較困難啲嘅嚇，即係喺佢要即時作出一啲回應啦等等嗰啲狀況。不過如果你可以嘅話咧，咁我都期待咧可以咧聽到大家嘅一啲嘅諗法咁，係啦。咁所以咧就不如都喺呢個過程當中啦，俾我咧去認識一下大家先啦。咁睇下邊位方便咧諗好咧，咁不如你就誒開咪去講下啦，介紹下你自己啦。
咁同埋咧就分享下即係你點解報讀啊，你有啲咩期望，好嘛？有冇邊位弟兄唔介意可以分享先㗎？短短地都得㗎啦。或者我先啦。係好啊。我叫做 Monica 啦。其實我而家就喺九龍灣堂嘅。咁我其實都係之前咧，我都有喺。其實我之前嘅係喺大埔堂嘅。咁因為係搬屋啦，咁所以當九龍灣堂轉堂轉即係有九龍灣堂嗰時咧，我就嚟咗九龍灣堂即係聚會到而家嘅。咁對嗯於今次嘅期望咧，因為咁啱即係九龍灣堂就推出呢個讀經計劃啦。咁出埃及記咧，其實都有好多即係好多好熟悉嘅摩西嘅故事啦。但係其實亦都有好多好多細節咧，你一睇到咧，你就其實真係唔想睇嘅。咁我嗯希望可以透過呢個咁樣嘅機會咧，即係可以認識多啲出埃及記咯。希望有一啲，希望從嗰啲經文裏邊真係可以有多啲嘅啟發。特別係即係對於神啦嚇，佢點解會咁做啊？即係點樣可以將出埃及記又可以應用喺即係同新約同呢個而家個舊約嚇，有啲咩對比，其實係好配合嗯得到，好正，即係好，我係想揾嗰啲好正嘅位咯。嗯，嚇，即係好啊好啊跟住好啊。同舊約嗰個對比，哇！原來係因為好多時人哋係將摩西同埋耶穌嗰啲經歷有啲即係，譬如四十天啊，即係我就係想睇下有冇啲新嘅啟發咯。係啊，嗯，好啊好啊好啊。係咪 Monica 應該叫你做？係啊，係啊。好啊，多謝 Monica 嘅分享啦。咁就誒係啊，我都有啲意想不到嘅嚇，即係嗰個唔單止係想了解出埃及記啦嚇，咁仲有一啲同其他經文即係彼此互相牽涉嘅狀況咧咁。咁我係真係有諗過嘅。咁所以咧就係啊，咁我呢個希望可以刺激到大家啦，即係係啦。咁一陣間我會講多少少我一啲嘅諗法啊，咁所以就先聽咗大家意見先。咁啊，多謝 Monica 即係幫我哋做咗第一個啦。咁啊，其他弟兄姊妹都把握機會啦喎。如果你係其實你唔方便去講嘢咧，咁你可能你喺個聊天室度可能打個一字咁啦，咁等我知道咁我就唔使默默等待你咧你去發言啦。如果唔係咧，我都期待可能聽下大家講下你嘅諗法嘅。我係小關，咁一路都好歡迎上你嘅堂，即係覺得有一啲互動啊，同埋可以問問題啊。咁實際上摩西咧，我覺得摩西其實做咗好多嘢，咁但係又好似戥佢好唔抵咁樣，因為覺得佢做咗咁多嘢，最後都入唔到迦南地。希望對其實呢啲上堂咧，可以認識更加多啦，同埋睇下有冇一啲新嘅睇到咯。咁就係咁多啦。嗯，好啊，多謝雪君啦嚇。咁啊，雪君應該係大埔堂嘅會友嚟嘅。係啦係啦係啦。咁就所以就係啦，今日都好開心啦。即係我知有唔同學會嘅弟兄姊妹都係，咁就係啊。不過就關於摩西佢入到迦南呢一個片段咧，就應該 cover 唔到嘅喺呢一個出埃及記當中嚇。咁就係一個相當好嘅題目。係啦。咁就係啊，我會好多問題，我會係咁啊，嘗試刺激大家諗，即係啦，一陣間都會講多少少關於我自己一啲嘅理念啊、成啊咁樣一啲狀況啦。好，咁啊，見到一位嘅弟兄姊妹方便發言嘅，咁其他嘅弟兄姊妹咧，我都想聽下你哋一啲嘅諗法、期望啊。啊，咁我分享下啦，我係Jonathan，我應該係在座當中比較特別嘅，我係喺澳洲嘅。咁我識蘇謙係佢以前喺占福堂度做實習神學生嘅時候，我係占福堂嘅係咯弟兄咁樣啦。咁係啦，咁我嗰陣時蘇謙都係 send 咗課程俾我嘅時候，即係我
有興趣嘅，就係去因為以前都有睇，我哋喺教會都有查過民數記嘅咁我覺得民數記同出埃及記好多即係情節上面都有 overlap 嘅位置，咁我覺得查埃及出埃及記都係一個唔同嘅，即係另一卷書裏邊再向度去睇以色列人喺曠野裏邊嘅事咁樣咯。咁其實我有冇好多好多嘅期望或者係好多嘅 expectation 對於個課程要我學啲乜嘢嘢咁，但係就係啦，就係 join in 咁樣樣。嗯。好，唔該晒阿 Jonathan 啦吓，咁咧就佢即係我係喺仙福堂咧，我就冇做實學生嘅，不過咧就做福音講師咁所以咧就真係湊大咁滯噶啦吓，即係佢係中二三，我估咁上下啦，即係識佢噶啦，咁而家佢已經出嚟做嘢啦，咁所以咧就多謝佢啦吓，即係冒住時差吓，即係佢而家應該11點噶啦，咁咧但係都願意同我哋一齊學習啦，咁啊盼望即係我哋都能夠彼此豐富啦。好，繼續，有冇其他弟兄姊妹都分享？我就大埔堂啊，咁我都係喺澳洲嘅，而家就咁就我想 join 依個出埃及記就都係想去再去問自己，即係對於出埃及記而家嘅了解，究竟會唔會有多啲新嘅睇法，或者會睇到更加多嘅一個 picture，而係自己未發現到嘅，係啦，咁就嗯係咁多。嗯。好啊，咁啊，係啊，即係我諗，其實都唔係淨係出埃及記嘅，即係其實每一本書都值得我哋發掘嘅嚇，咁所以就我都有少少係想避開嗰啲咧，即係最常聽嘅嗰啲部分咧，我試下講多少少咧，可能比較少人留意啊，或者佢忽略咗嘅部分，我嘗試下先，我夠膽講每一個部分我都講得到，因為始終你想象下啦，即係25章，唔係，sorry，15章，我要講40章，我得5堂時間啫，所以我每一堂我要講5章，咁所以咧其實係冇可能講得晒嘅，咁但係都希望係提綱挈領啊，講一啲希望係可能少人讀多啲部分啦，刺激大家思想嘅，係咁啊，多謝第二位喺澳洲嚟嘅朋友仔啦，好，下一位，我見係咪卡文係咪發緊言？着着燈，好，但係我就聽唔到聲。咁啊，如果其他嘅弟兄姊妹都想分享下，可以講先啦。係啊，有另一個卡文嘅嚇，Pass 啦、Yoyo 啦、阿桂香啦，你哋都可以唔介意就分享。好，個拍手係咪？好，咁啊，唔緊要啦。咁啊，就隨時話俾我聽啦，因為我係好贊成嗰啲人，咁所以咧就即係即使講咗係咁咧，我都可以調整一下咁樣嚇。咁所以咧就多謝大家講你點解會想報呢個課程啦，有啲咩期望咁就我希望係我哋多啲互動咁所以咧就無論你用咩方法好啦，用留言好啦，剩啦咁樣嗰啲咧就係啦，咁你俾我得個支持就得㗎。咁我等我知道我唔係對緊空氣講嘢咧，咁我感覺咧就會良好啲嘅。係，我知道有啲部分弟兄姊妹應該係英國嘅，咁啊都有報名，咁所以咧就唔方便發言，我明嘅嚇。咁所以咧就盡可能啦，即係如果你方便嘅話，你唔介意嘅話，就係開聲去回應啦，或者用文字去回應都可以。好，咁啊，即係聽到大家嘅期望啦，咁啊，我都會努力去朝住大家嗰個期望咧去做成啦。咁我自己咧有啲嘅諗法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關於係個教學上面啦，係啦。咁咧就我自己覺得咧，即係主日學咧就係一個成人教育嘅一個領域嚟嘅，咁所以咧就一定係咧你自己要求自己噶啦，咁但係因為你又唔係喺我學校入邊學。即係我嘅學生咁樣，咁所以其實我都冇你符啊。其實你睇唔睇好啊？你做唔做功課啊？其實我冇你符嘅。咁但係咧，我會覺得即係我諗最緊要係你自己
要求自己嘅。咁我會對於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咧，我都會有一個基本嘅期望嘅，係啦。我基本期望咧就係、可能一啲基本嘅備課啦、分段啊、分享啊等等呢啲部分咧，我係有期望嘅。咁如果你覺得你想再進深一啲咧，咁其實我都會提供一啲進深嘅機會俾你嘅，係啦，即係可能有啲嘅題目我可能會深啲啦，可能會要諗多啲啦，要搜集資料多啲嘅，咁我會俾一啲嘅向導啊，題目俾大家去做，咁啊大家按住自己嗰個時間去做，咁就可以㗎啦，咁但係咁所以咧就你做到幾多得幾多啦嚇，咁但係就有個基本要求嘅，咁都可以講定先嘅，就係咧即係每一堂會備課啦，咁同埋咧。我自己興咧就係咧，即係通常咧最尾一堂嘅時候咧，咁你要交翻份功課俾我。咁但係啲功課咧就係我好即好簡單交又得啊，你好認真交。咁我每一份咧我都會認真，我會寫啲回應俾你。係啦，咁所以就自己要求自己啦嚇，即係所以呢個點解我會覺得係呢個狀況就係。咁第二咧就對於我嚟講咧，成人教育咧就係我哋都要帶住一個批判嘅心去學習咁樣。咁雖然咧就我唔知振華同唔同意啦咁但係我自己嘅諗法咧，我心入邊咧，我唔想培育一班弟兄姊妹出嚟咧，係嗰班弟兄姊妹咧就係我講咩佢就信晒係咩咁對我嚟講咧，呢個唔係一個成功嘅教育咁所以咧就係其實你都要咁，始終我其實都係睇咗某啲嘅資訊，跟住我整理咗出嚟，跟住同大家分享。咁可以係我講得唔準確啦，可以係我睇嘅書佢嘅觀點太過偏頗啦，咁可以係咁樣噶嘛。咁所以咧就我會鼓勵弟兄姊妹咧就係係啦，即係帶住批判嘅心唔好要求或者唔好期待咧，即係傳道人俾一個所謂叫 model answer 嚟嘅對我嚟講唔呢樣嘢咁所以咧就變咗係咯，咁啊即管即係提出你一啲唔同嘅睇法，咁啊大家一齊互相討論嘅。咁啊，第二咧就我好希望咧呢個課程咧，其實係會令到大家咧係持續打開本聖經，得唔得？即係就算我呢個課程係嘛，即係幾千人報都好啦咁但係原來即係只係喺停留喺 Zoom 嘅呢一個嘅關係當中咧，咁其實我唔會覺得呢個嘅課程係成功嘅。我希望係我作為一個導賞員咁樣，我作為一個導賞員咧，就係幫助大家原來呢度係要咁樣欣賞嘅，原來係呢度要咁樣睇咁樣。咁啊就咁啱咧，我哋有個弟兄咧就阿卓咧，咁佢係 architecture 嚟嘅咁佢係工程即係建築界咁樣噶啦。咁譬如你每一個建築物，其實都有佢要欣賞啊、學習咧點樣睇，你先要睇得到嗰個 building 嘅靚。咁你冇人導賞咧，其實你唔識嘅。咁但係你導賞咗之後咧，你有呢個眼光咧，其實你就會變咗可以睇唔同嘅嘢咧，都會有一個新嘅角度。咁所以咧，我自己希望咧，我都係可以刺激到大家咧，去不斷咧去對於聖經咧 keep 住一個好奇嘅心啦，keep 住咧有個興趣喺當中嘅，以至咧你能夠持續咁打開嗰本聖經咧，去自己閱讀，係啦。咁啊，第二咧就係都係希望咧幫助到大家咧能夠可以問好嘅問題。其實問問題咧真係學習嘅一個好關鍵嘅一個嘅方法嚟嘅。你問到好嘅問題咧，其實你已經學習緊嘅。係啦，最多係我答得差嘅啫，咁所以咧唔存在一啲咧差嘅問題，只係存在一個唔好嘅答案嘅啫。咁所以咧，你嘅責任咧就係或者你能夠 keep 住嘅嘢咧，就係不斷去問一啲好嘅問題。對於經文又好，對於我一啲嘅睇法都好，你都可以 keep 住對嗰啲嘢咧就不斷產生好奇，不斷提出一啲好嘅問題。咁我相信咧咁樣係幫助到大家咧有一個好嘅。係啦，咁就我會教一啲嘅讀經技巧嘅，咁咧就我自己都想咧，就係呢啲技巧咧，有時係通用嘅，咁所以咧就你擺喺出一嚿記就得啦，或者擺喺其他嘅經文咧都有機會得嘅，咁所以咧就希望係一個咁樣嘅，即係帶俾你一個新嘅角度啦，你呢個新角度係可以進入喺其他經文當中，係啦，咁所以就呢三個咧係我自己一個少少嘅心願啦，我希望達到啦，咁希望大家幫助我咧可以完成呢一個目標咁樣啦。係啦，咁樣流程方面咧，咁就我大概個分類咧就會咁就每一堂咧我都會有一啲嘅所謂一係就熱身啦，一係咧就有啲回顧咁樣。咁我回顧翻上一堂嘅一啲嘅重點內容啦，同埋我會通常就係備課咧，我有啲題目咧，我會想大家咧係即係翻屋企做啊。咁我就會喺下一堂嘅時候咧，我最開頭嘅部分咧，咁我就會講下我自己一啲嘅睇法，咁大家互相交流。
咁咧大概嗰、個係啦，完咗熱身之後啦，咁我就會大概可能講30分鐘到啦。咁跟住咧就會有個 break 嘅。咁就不過我都係咧好衰格咧，嗰、個 break 咧其實都係會俾條題目你咧，咁跟住你去做下答下咁樣嘅嚇。咁跟住咧翻嚟咧就會回應翻啦，咁我會進入第二部分嘅內容啦。咁跟住咧就會係一啲可能 Q&A 啊或者交流嘅時間啦。咁最尾咧就會講下即係下一堂咧，即係希望大家點樣去預備下一堂嘅。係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嗰個時間其實唔夠90分鐘嘅呢度。咁所以咧就我都希望留翻啲彈性俾大家啦。咁同埋咧就我諗冇任何學生唔中意早放學嘅咁樣係咪？咁所以咧就即係如果真係冇嘢問咁咪完咯。咁但係如果大家有嘢想傾嘅，咁咪一直繼續喺交流落去。咁我諗呢個係更加開心嘅部分。OK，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嗰個流程嘅部分咁樣樣啦。好，咁就好。咁咧，我哋咧就嚟個熱身先啦。咁我想咧了解下咧，大家咧對於出埃及記咧嗰個認識係點？咁所以咧就嚟緊咧會有啲嘅問題咁樣嘅。咁咧就 MC 嚟嘅吓，即係選擇題嚟。咁咧就請大家咧就喺個聊天室度啦。咁咧你就去打翻 ABCD 咁樣，好嘛？好，咁啊第一題啦喎。好啦，以下哪一個不是出埃及記嘅主要事件咧？A. 出迦南 B. 出埃及，sorry 入迦南 B. C. 西乃立約 D. 建造會幕。邊一件唔係出埃及記嘅主要事件咧？咁啊，大家喺個聊天室度打粒波。哇！大家咪見到振華打咗個答案之後咧，大家 keep 住跟住就冇死㗎啦咁。好，咁啊。大家都好聰明啦嚇，咁就入迦南咧唔係出埃及記嘅主事嚟嘅嚇。咁咧你又見到咁你見到咧呢一個嘅題目咧，其實都會引發咗咧，我諗下一個嘅思想啦。咁就係咧，點解出埃及記主要事件唔單止係出埃及，但係佢叫出埃及記嘅咧？係咪所有嘅聖經譯本都叫出埃及記做出埃及記嘅咧？定係有唔同嘅譯本咧，係佢會有唔同嘅翻譯咧，得唔得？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啦嚇，即係會同大家之後會同大家探討嘅一個嘅題目嘅。好，第二題啦，好做晒添。好，咁咧就以下哪一項不是出埃及記提及有關起源嘅事件？A. 罪惡 B. 嗎哪 C. 百夫長 D. 律法。咁我建議阿振華唔好太快答啊，唔好太快答。我呢啲問題應該考慮唔到嘅，咁所以咧就等佢哋答下先啦。係啦，即係創世記有好多關於起源嘅事啦。其實出埃及記同樣都有好多關於起源嘅事。究竟邊一個唔係出埃及記嘅起源嘅事件咧？咁好，由大興開始答啦。仲有冇？仲有冇？仲有冇？邊一個唔係有關起源嘅事件？好，你哋又唔好俾其他人影響得你太深喎嚇，即係可能佢哋錯啊嘛。有一個乜嘢嘅答案啦？好，咁啊，當我假設大家可能答晒啦。咁咧就咁啊，正確答案咧係 A 嘅嚇。咁咧就因為罪惡嘅起源咧，其實就係應該係創世記嗰度開始嚇。嗎哪咧嘅起源咧，其實我哋今日都會講嘅嚇，即係同我哋今日分享嘅經文咧就有關係嘅。不過好多人就知嗎哪啦，咁但係咧嗎哪嗰個起源咧喺邊一度咧？咁其實就係同我哋今日即係牽涉嘅章節咧係有關係。好，下一題，哎呀，呢個要再收多啲先。哎呀，等一陣啦。好啦，以下我係咪遮住咗？應該遮住咗。我刪咗。好，以下哪一項咧
有一句咧唔係出埃及記嘅金句咧。第一句係你當初剛強壯膽，不要懼怕，又不要驚惶，因為你無論往哪裏去，耶和華你的神必與你同在。第二句咧就係 B 咧，就係摩西不能進會幕，因為雲彩停在其上，耶和華的榮光充滿了帳幕。C 耶和華有憐憫有恩惠的神，不輕易發怒，且有豐盛的慈愛和信實。D 就係不可殺人。邊一句唔係出現喺出埃及記嘅咧？好，咁啊，應該我見答人開始多。好，咁啊，望下先。咦，好多人答 C 喎，好多人答 C 喎，就話有因為有憐憫嗰句嚇。咁啊，其實呢個咧都係喺出埃及記嘅。當然即係有好多嘅經文都有記載呢句嘅金句啦。咁但係咧出埃及記係有呢一個金句，反而咧就係 A 其實咧唔係喺出埃及記，係咪啊？因為呢句説話咧係唔係同摩西講，係同約書亞講。約書亞1章9節。嘅書有幾多章9節啊？咁，所以咧就係啦，陰大家咁啊，呢個就好下一題。好啦，呢個邊個地方咧係以色列民喺出埃及記咧同神立約嘅地點咧？咁呢個應該容易啲，係咪應該簡單啲？C 冇錯啦，係西奈山啊，即係西奈山啊，即係唔同嘅譯法啦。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相當重要嘅一個地點嚟。好，繼續，仲有幾多題都唔記得咗啦。好啦，咁出埃及記入邊咧，西乃山咧其實仲有另一個名。咁究竟佢叫咩名咧？何烈山、尼波山、橄欖山、基利心山。好，仲有冇要上司？好，大部分人都答咗何烈山啦，係啦。咁啊，就呢個咧就係西乃山嘅其中一個名啦。咁所以咧有時咧聖經佢會將某啲嘅字咧互換嘅。咁所以咧有時咧我哋要留意咧，即係究竟佢有冇另一個名咧係講同一樣嘢。咁呢個咧係大家值得留意嘅地方啦。咁樣好啦，好似係最後一題啦。以下邊一樣咧唔係出埃及記嘅最終結果？會幕完成，神榮耀降臨，進入迦南，以色列民信服。邊一個唔係出埃及記嘅結局嘅畫面咧？嚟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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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主要咧都係答 C 咁樣嘅嚇，咁咧就我估係因為太明顯啦嚇，咁太明顯咧，所以就係 C 啦咁樣。咁我見有人答 D 嘅嚇，咁其實咧即係點解答 D 你會即係覺得係嗰個狀況咧，就係佢哋嗰下真係好信服啊！即係我哋知道，雖然即係以色列民咧都係好似我哋一樣啦，即係成日都反反覆覆成日咁，但係咧佢係喺出埃及記嗰個結束嘅時候咧，佢哋真係信服喺嗰下，係嘛？咁當然就即係我哋任何一個人嘅信仰經驗都唔係停喺一個刻，即係某一個 moment 即係而係一個好長嘅一個 journey。咁所以咧就變咗係啦，佢哋當時咧係一個信服嘅狀態。好，咁可能係最後一題，我成日都唔記得咗。咁佢哋究竟聽到十誡嘅時候有咩即時嘅反應咧？
讚美神、恐懼、睡着了，建造會幕。呢題其實大家有啲分歧，大家有啲分歧。好，咁啊就其實我答案係 B 嘅嚇。咁咧就大家可以睇，即係我哋應該下一堂係啦，下一堂我哋咧會講十誡，講十誡嗰個段落。咁所以咧就你就見到咧，其實佢哋係好驚嚇，即係佢哋見到因為狂風大作啊、盛啊嗰啲好多超自然嗰啲天然現象咧，咁令到佢哋好驚。咁所以咧佢哋就唔敢啊，就叫摩西你傳話啦咁。係啦，就係嗰個狀況，即係係啊，即係唔係見，即係聽到十誡咧話歡喜快樂咁嗰個狀況，咁冇啊佢哋，咁啊反而咧係超級驚啦，成嗌嗰種狀況。好啦，好咁啊就有一個感覺啦嚇，即係對於出埃及記一啲好初步啊好基本嘅認識啦咁咧就咁嗰個我諗作為一個起點啦，俾大家知道你對於出埃及記咧其實大概個熟悉程度去到邊一度。咁當然好皮毛啦，頭先我哋嗰啲嘅問題都係，咁就但係都作為一個熱身啦，希望大家知道自己嘅狀況啦。咁啊，希望大家都真係喺呢一個嘅課程當中咧，即係真係你嘗試閱讀一次啦，咁啊成個出埃及記嘅，咁我諗對於你嘅學習咧都係有幫助。係啦，咁咧我而家呢一個 moment 咧，我想咧去分享咧關於咧即係出埃及記一啲少少嘅道理。係啦，咁啊你見到咧呢度咧有張圖喎，咁啊。我想大家咧去你唔介意嘅就講下啦，或者咧你喺個聊天室入邊咧，你都係打下啊，你覺得呢樣嘢係咩嚟？即係呢張圖啊，其實佢係咩嚟嘅咧？有冇嘗試估下，即係呢一張圖其實係咩嚟？我要偷睇個聊天室啊，所以我知道 Lego 係係 Lego 啦。咁你 Lego 你會想砌啲嘢，咁你覺得佢係砌緊啲咩？咁咧我就播段片俾大家睇下先。Star War 係啦，係啦，Star War 啦，有人留意到有 Star War 呢一個嘢喺嗰邊啦。咁咧就我播段片俾大家睇下先。咁睇下大家咧喺睇嘅過程入邊咧見唔見到？稍等一下，share 好冇聲㗎呢段片，所以就你聽唔到聲嘅時候，咁啊睇到咁啊係 Star，即係我係 cap 咗其中一個部分俾大家睇。好，有冇人估下係啲咩嚟？係咪啲坦克車啊？嗱，Star War 就係呢個出現，行下車啊！我哋睇到最後啊，嚟到喎。波鞋。係啊，冇錯啊，呢個係一對波鞋。咁啊就我諗冇人睇到佢有個 text 貼士係啊。咁咧呢個咧都係我特登咧想俾大家去睇嘅嗰啲狀況。share 翻個 PowerPoint 先。係啦，咁咧就我點解會想同大家去用呢一個咁樣嘅圖像咧去睇呢樣嘢咧？我諗咧，我哋可能會有個習慣，我哋有個習慣咧，就係我哋好容易咧睇經文咧睇得過分仔細。
唔係話過分仔細係一個錯嘅事，不過呢種過分仔細咧，有機會咧令到我哋諗多咗，係咪啊？嗱，我估陣頭先都係即係想幫我助攻咁樣嚇。咁咧就你見到沙窩嘛？咦，咁又沙窩喎，咁咪諗下沙窩係點咯，係嘛？咁所以頭先有人講係咪飛船啊，係嘛？咁又 taxi 喎，咁究竟係咪同交通工具有關係啊？嚇，咁所以咧就有啲嘢咧，其實咧我哋需要咧，我形容咧就係 zoom out，40章經文其實好長。有時咧，我哋可能太 focus 喺某個位，我哋好想就住我哋見到嗰個字眼啊，就住我哋對嗰個字眼嘅認識，我哋咧就嘗試咧去將佢發揮，咁係有機會咧係我哋會睇錯嘅。咁所以咧就zoom out 呢個過程咧，望闊啲、望遠啲個大圖畫咧，係對於我哋咧去讀聖經咧，其實有個相當重要嘅一個學習過程嘅。咁啊〜係啦，咁我哋 zoom out 啦，咁咧就 zoom out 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睇嗰個經文嘅結構喺當中。咁啊，其實咧就聖經入邊咧有唔同嘅結構嘅種類啦。咁我放心啊，大家即係我會完咗之後先會 send PowerPoint 俾大家啊。咁所以咧，大家中意都可以抄低啲嘢嘅嚇。咁但係咧就我會 send 翻俾大家。係啦，咁啊呢節嘅經文，即係呢段嘅經文，我哋都好熟啦，係嘛？諸天述說神的榮耀，穹蒼傳揚他的手段。你這夜到那夜發出知識，這夜到那夜傳出知識。你見到係對稱咁樣，即係連續兩句嗰個做法咧，係一個平衡喺當中。我哋呢種咧就叫做平衡結構啦咁樣。咁咧就，但係咧，我想同大家去講嗰個狀況咧，就係咧，其實咧聖經咧有啲時候咧就會出現一種嘅結構咧，叫做咧線形結構，或者咧稱之為咧倒影結構。係啦，咁嗰個呈現咧就唔係 A B A B 啦，就係 A B C B A 咁樣嚇。咁所以咧就你要見到咧，通常咧經文咧就想透過一個咁嘅結構咧，有機會係突出中間嗰部分啦，即係 C 嗰部分啦，有機會咧係喺 A 嗰部分咧都係有機會咧係想經文嘅作者咧希望透過呢個結構咧，佢想提我哋咧話俾我哋聽一啲嘢嚇。咁咧就大家睇唔睇得晒呢啲字啊？睇唔晒係嘛？好，上面嗰度咧就係話啊，陳太等緊你嚟開台啊咁樣嘅，咁啊，哎呀，我想帶個朋友嚟啊，可唔可以啊？哎呀，男定女啊，有咩關係啊？要平衡噶嘛，梗係有關係啦，男人嚟噶，咁你帶個朋友嚟啦。好，我哋而家嚟緊噶啦，好快咁樣。咁咧，你就咁樣睇咧，你就唔會睇到嗰個結構嘅。但係如果我咁樣咧，嗱，頭先係咁樣，如果我哋將佢擺得靚仔啲咧。你見唔見到有嗰個 A、B、C、D、E 跟住翻轉頭嗰度？有重複嘅字眼嘅，係咪啊？朋友對朋友啦，男人啦，係咪關係啦？如果單睇呢一個嘅少少嘅一個對話嘅片段咧，作者咧都嘗試咧刻意咧去將到嗰個重心咧就擺喺中間，得唔得？嗱，咁我哋相信咧，即係開台就應該係打牌啦。咁樣打牌咧，原來打牌係需要平衡，係咪？係講個男女平衡，我估係意思啫，係咪？咁所以咧就其實就呢一個嘅表達咧，其實呢一種透過我哋叫線形啦，或者倒影嘅結構咧，其實咧係想作者咧係想透過一個咁樣結構咧，同我哋分享經文嘅一啲嘅重點啊。因為當我哋咧去好混亂嘅時候咧，咁其實咧睇翻 zoom out 翻睇翻個結構咧，其實係相當重要嘅一個部分。得唔得？咁所以咧呢個咧希望咧就喺個導論當中咧就同大家講得清楚啲先嘅嚇，因為呢樣嘢咧會不斷特別喺舊約聖經啦，其實常常出現即係呢一種嘅線形結構啦，或者叫做倒影結構。好啦，咁咧第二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即係好重要嘅嘢咧，就係講緊嗰個位置啊，經文究竟停留喺邊一個位置，或者經文擺放嘅位置咧，究竟喺咩嘅脈絡嘅當中？我哋會要常常咧喺讀經嘅時候咧，都要問一個問題，就係如果冇咗呢段經文，會有啲咩影響？對於我讀經有啲咩分別？呢個咧係我諗大家要常常咧
係問自己嗰個問題。越係你覺得咧同上下文好唔拉楞啊，好奇怪啊咁樣咧，我哋就要問究竟經文有啲乜嘢嘅重要性？好，咁啊，大家知唔知呢個係咩嚟㗎？呢張相有冇人有睇啊？有啊，打下一啦，係咪？有冇人睇咗啦？我諗你睇咗，你知道係咩嚟？一個人都冇睇過，真㗎，真係一個人都冇睇過嘅。睇下先，邊個答咗啊？啊，新華答咗。嗱，全部人都親身示範俾我哋睇啊，係咪？唔好成日掛去睇聖經，得唔得？頂姊妹唔好成日掛去睇聖經啦，睇下其他嘢先得噶嘛。咁你先至會進步啊嘛，個人生係嘛？即係你從我都係睇咗呢，即係當然呢個劇集對我嚟講有好大嘅反省同埋啟發啦。咁但係我都嘗試將呢一個嘅經驗咧擺翻去讀經入邊。咁呢套咧係 Netflix 咧其中一套啊，即係最近啦好多人討論嘅嗰個劇集啦嚇，咁雪君睇咗啦。咁咧就叫 Adolescence 啦，我哋翻譯叫做混沌少年時間啦。咁咧就其實呢個咧係即係父子嚟㗎嚇，即係嗰個後邊嗰個小朋友咧就係嗰個仔啦，亦都係個主角啦。咁咧就眼前嗰個咧係佢爸爸嚟嘅。咁其實咧，如果你會問點解會咁樣認咧，作為嗰個劇照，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 hint 咧，係幫助緊咧我哋咧究竟點樣睇呢一套劇集嘅。咁呢個劇集咧有一個啦，好重要嘅技巧，佢用咗嘅就叫一鏡到底嘅，即係咧佢係咧由頭到尾咧都係用同一個攝錄機咧就拍到最後嘅，即係佢冇分鏡啊，冇後期剪接咁樣嘅嚇，咁樣一鏡到底咧，成集可能40零分鐘、50零分鐘咧係一次過拍晒嘅。嗱，如果喺一個咁樣嘅狀況當中咧，其實任何一個好似可有可無嘅片段咧，其實都係一啲伏線嚟，可以就係個導演啦，好想透過一個可能好少嘅片段，其實已經街緊我哋咧，引導緊我哋咧，我哋應該要點樣睇呢套劇集？咁啊，睇下先，係啦，咁啊有片俾大家睇，有片俾大家睇。對唔住啊，如果你未睇嘅時候咧，可能我會劇透咗少少，咁就係咁冇辦法啦，我都 I'm so sorry 啦，先好，稍等一下，技術都係差緊啲。好啦，咁呢個咧係影片入邊咧係影片入邊咧係講緊佢嗰個，等我再撳一次先，係喺個劇集入邊咧一個好開頭嘅一個片段。咦？點解我播咁喺度衰？好，係一個好開頭嘅片段嚟嘅，你見到啲 credit 都做出嘅。So are you? I don't think apples are good for my stomach acid or something. Why do you eat them then? Well, it's Tracy's idea. A set of cigs. Getting through like 6 a day. Ew, the full bushel. What's a bushel? It's like it's kind of what you carry. Stop. Just forget it. Okay, don't ask me then. 好，就係一個好短嘅片段啫，就係一個好短嘅片段啫。呢一個係影片一開頭嚟嘅嚇，咁就講緊佢哋其實係警察嚟，咁佢哋要做啲行動嘅嚇，即係咁咧，跟住咧就呢一個男士咧，即係呢個警察男士警察咧，咁佢咧就要食好多蘋果，咁咧跟住咧就呢個嘅佢嘅助手啦，就問佢啊，你做咩食一大鷹豆咁多啊？咁跟住佢就話嚇，咁鷹豆係咩嚟㗎？咁佢問咗一句咁樣，咁跟住咧其實咧。如果你再認真睇嘅時候咧，其實個男警察咧，其實根本冇興趣聽，佢扮好有興趣聽，其實咧佢冇聽到對方嘅解釋。咁跟住嗰個女警都話咁你都唔係想聽嘅，咁你就唔好講，即係你唔好問啦咁樣。係咪好似好唔關係？同
之後嘅嗰個劇集，但係其實佢已經講緊嘢㗎。佢應該透過一個我哋頭先可能睇咗十幾秒，佢就透過一開頭一個咁樣十幾秒嘅過程咧，其實就已經同我哋講緊咧，原來我哋有機會咧，係當我哋一啲我哋完全冇興趣嘅嘢咧，我哋會完全無視咗佢。我諗呢個其實特別講就係親子嘅嗰個關係，得唔得？咁所以咧就呢個咧，佢其實都係引導緊我哋咧去睇下究竟呢樣嘢咧存在喺嗰對主角嘅故事身上，同樣咧都係其實有啲部分咧，其實根本冇了解過咧，究竟對方係點樣，佢就咧純粹咧就繼續咧扮係好有興趣就算，係根本了解唔到個小朋友嘅狀況。想同大家講咁多咧，想同大家講咁多咧，就係因為咧，我哋睇聖經咧都係咁樣樣嚇，咁所以咧就其實咧喺經文入邊咧，其實可能咧好多一啲隱含咗嘅一啲伏線喺當中咧，其實係經文嘅作者好想刻意帶我哋咧去睇某啲嘅角度。咁所以咧，我哋要捉住呢啲嘅片段。所以頭先我建議大家就係越奇怪嘅片段，我哋越要停留，我哋越要問究竟呢段經文冇咗有啲咩分別？咁我哋就知道咧，其實嗰段經文究竟個作用喺邊一度啦，得唔得？咁所以咧就呢個係一個少少嘅導言咁樣樣啦嚇，咁就係啦。咁咧就我就會將到咧嚟緊呢5堂咧就分咗呢一個嘅部分啦。咁我每堂都係4、5章度啦，大概。咁呢個咧純粹係因為課堂嘅內容咧，咁我就咁樣分咗5段啦。咁咧其實就頭先都講咗啦，出埃及記其實圍繞3個誒主要嘅一啲嘅內容啦。咁你其實咧你再一次睇到啦，其實真正同出埃及有關係嘅咧，其實得18章嘅，一半都冇。其實之後嘅片段咧都係同立約啦，同建造會幕有關係。咁所以咧就呢個咧都係我哋會去睇啦。咁所以我哋今日睇到18章咧，其實已經大概完成咗嗰個出埃及嘅嗰個部分，係啦。咁反而往後咧就我哋更加仔細睇咧就係關於立約啦，同埋建造會幕嘅嗰啲部分。好啦，咁咧就我哋都用咗大概9個字嘅時間啦，已經。咁咧我就想大家咧 take 個 break 啦。咁 take 個 break 嘅同時咧，大家試下好嘛？即係如果係你嘅時候咧，你會點樣將到經文嘅第15章到18章咧去分段？或者你可以咧，你一陣間睇 break 嘅時候咧再快立啊。其實喺第15章到第18章咧，有冇邊個片段你覺得，咦，其實可以唔使要都得嘅？咁你係咯，你哋喺break 嘅時候啦咁啦，同時咧休息緊嘅同時咧，都再一次望一望聖經啊，你會點樣將15章至18章分段？你嘅觀察入邊，15章同18章入邊有冇一啲段落，你覺得喂，其實冇都唔緊要啦，好似都唔影響嘅嗰個主要嘅內容，得唔得？明我想做咩啊？嗬，係啦，咁啊就我哋9點鐘啦，9點鐘我哋再翻嚟，係嘛？好，咁我哋而家咧就稍為休息陣先啦，想分享下咁樣嘅。唔使驚喎嚇，即係任何人講嘅意見都得嘅，我真係想聽下大家嘅諗法。我試下講啊，不過我唔係好識講分段啊，等我試下講好啊，啊。好啊，好啊。15章1至21節啦，歌頌啦，讚美啦。咁15章22節咧就講嗰啲水係苦嘅，好難飲。咁跟住去到以林嗰度咧，嗰個係啦，去到以林嗰度有十二水泉，唔係點讀？十二股水泉。12股係啦，呢度都係講水嘅。咁跟住嗰個水嗰度咧，亦都去到17章嘅擊打磐石嗰度啦。咁呢度都係嘅，又係講水嘅。
嗯跟住咧就係16章咧，去到曠野咧，就1至到係35節咧，都係講食嘢嘅。嚇，嗯咁最尾嗰段咧18章咧就講佢岳父就點樣教阿摩西，即係選嗰啲賢能啦，幫助佢啦。呢度嗯啦，就唯一咧就打亞瑪力人嗰度咧係特別唔係出埃及嗰啲問題嘅，係另外一種西咗出嚟嘅，唔知咩事嘅，啊即係打仗。，OK OK OK good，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其實做得好好啊，即係其實就係要咁樣大家一齊傾下 I think 啦，apples 大 are 家一 good 齊 for my stomach acid or something. Why'd you eat them then? Well, it's Tracy's idea. 好，有冇其 Instead of 他 six, getting through like 弟兄 six a 姊妹 day. 都想 Ew, 分 the 享 whole 下？ bushel. 可以講邊個段落可有可無啊，都得嘅。因為頭先就小妹就講咗關於嗰、個同亞瑪力人爭戰即係嗰段咧經文，佢覺得好似都冇關事。有冇啲都係類似你哋咁樣嘅共鳴睇法？我都係差唔多咯，同阿桂香，即係嗯我分段咧。如果再 zoom out 啲咧，就係、首先係就係摩西個讚美啦，就係摩西的歌嗯啦。咁跟住咧，其實15章22，其實去到17章咧，都係以色列人嘅抱怨同埋上帝嘅供應啦。嗯啊，咁好似鬼香港啦，嗰個同亞瑪力人嘅嗰啲衝突咧，其實都係上帝嘅即係上帝嘅幫助咯。但係嗰個性質有少少唔同咯。嚇，咁最後嗯嗯就係摩西嘅外父教佢點樣治理以色列人咯。嗯，OK OK，好好啊，好好啊，好感動啊！喂，大家講多啲咧，我又興奮啲。你唔講嘢咧，我唔得嘅。你唔講嘢，我會早放啊。哦，定係呢個就係你哋嘅目標，就呢個。有冇想表達下㗎？呢一段覺得好唔知做乜喎呢啲嘢。好，冇就我講下我嘅諗法啦，咁同大家分享啦。咁其實咧就頭先個分段咧，其實都係相當類似嘅嚇。咁我自己咧都係會咁樣分啦，即係首先係15章嘅嗰個摩西之歌啦，或者嘅紅海之歌啦。咁去到21節啦。咁跟住咧就係3次嘅埋怨嘅發怨言嘅以色列人有3個嘅小片段。咁跟住咧，中間就攝咗同亞瑪力人爭戰啦，即係摩西喺呢個山上面舉手祈禱，咁啊得勝一垂低手咧就大陣嘅嗰個狀況啦。咁最尾咧就係佢嘅岳父啦，葉忒羅啦或者葉特羅啦，即係佢嚟到去探摩西嘅呢個片段啦咁樣。咁我想同大家先睇咧，就係大家一齊可以打開嗰個聖經啦。咁咧就你見到咧。其實咧，呢個摩西之歌咧入邊咧，都仲有一個小分段，就係喺第19節sorry，第20節係咪21節？一個人出現咗，呢個人咧就叫做米利暗。經文咧都會好清楚話俾我哋聽咧，呢個人就係摩西嘅家姐。咁摩西家姐咧就係啦，咁就攝咗呢一個部分入邊。呢個咧就會係我睇聖經嘅時候咧，我就會問一個咁嘅問題：做咩要咁樣攝個米利暗喺度咧？摩西作為領袖，係嘛？佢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所以佢就帶領大家敬拜，係嘛？呢個咧係一個相當合情合理嘅一個橋段嚟㗎，得唔得？我哋咧要將聖經作者咧或者個編者咧，佢哋將到聖經咁長嘅篇幅咧，佢哋一定係有鋪排，同埋咧每一個片段咧都係有佢嗰個意思係。就好似我哋頭先講嗰個劇集一樣一鏡到底。既然每一個片段都拍得咁辛苦，咁就每一個片段都有佢嘅意思入邊。所以當我哋會留意到一啲我哋覺得好奇怪、好
意想唔到嘅一啲片段，或者同上文下理好唔拉更嘅地方咧，我哋就要更加問清楚，其實想表達啲乜嘢。呢度同樣都係啦，好地地摩西唱歌咪算咯，係嘛？大敬拜無啦啦，點解米利暗之歌啦？有啲人又知歌啦，點解要加插呢？冇咗呢段得唔得嘅咧？定係佢有佢一個好獨特存在嘅意義咧？咁啊，考下大家咯喎，睇下先，唔係，係啦，咁咧你見到咧，其實咧喺第21節，基本上個內容咧係同第一節咧一樣，係嘛？咁你就更加會覺得，喂，其實唔使啦，做咩重重複複啫？以前係嘛，啲羊皮紙嗰啲好貴噶嘛，咁做咩要加個咁樣嘅片段落嚟啫？係嘛，冇咗都得噶喎，冇咗咪繼續行咯，跟住咪發怨言咯，其實都得㗎。點解呢度一定要一個米利暗之歌喺入邊咧？頭先我哋睇到啦，基本上咧係重複緊摩西之歌嘅第一句。呢一種咧，佢淨係抄第一句咧嘅嗰個狀況咧，就係一個我哋稱之為咧以部分咧代表全部，得唔得？嗰句咧就係代表咧佢想表達嘅整個內容，得唔得？咁所以咧就當摩西即係帶領子民一齊去敬拜嘅時候咧，米利暗咧亦都作出呢個嘅和應，得唔得？我相信唔係淨係得咁遠嘅，應該仲有啲嘅句子。不過佢就想讓到一句嘅經文咧，就代表咗其實佢哋都係一同喺當中有參與同埋和應，得唔得？咁啊特別你知道其實以往嘅人咧，其實對於女性嗰個地位咧，其實不嬲都好弱嘅，或者調翻轉咧，其實香港嗰個狀況咧有啲奇特啦，即係香港嗰個女性地位咧，其實好鬼高嘅，對比起世界好多地方嚟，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覺得即係好合理啊呢樣嘢。咁但係你想象一下，即係以前嘅年代，仲要係咁耐之前嘅年代，嗰種男女唔平等啊，重男輕女嗰種嘅狀況咧，其實係更加嚴重。咁所以咧呢度咧其實都好強調咗咧，其實女性咧喺嗰個參與嘅部分入邊咧，都係相當重要，唔可以少咗佢哋嘅一部分。另一樣咧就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咧，米利暗曾經出現喺埃及記，出埃及記邊一個地方？你試下打開第二章，出埃及記第二章，你睇下揾唔揾到個答案？佢幾時出現過？冇名㗎，當時佢喺個河邊嗰度嗰個係嘛？係佢家姐，嗰埃及公主嗰度啊，嗰個係啊，個蒲草嗰個箱嗰度。佢就上冇錯冇錯，係啊，第二章第4節已經講咗啦，孩子的姐姐遠遠站着。呢個孩子的姐姐咧，我哋深信咧應該就係咪得唔得？所以喺咁嘅狀況當中咧，你就見到咧，其實係一個我哋稱之為係一個首尾呼應。喺呢一個咁大嘅故事入邊，米利暗雖然摩西好重要喎，摩西喺中間就做晒好多嘢，但係最頭嘅部分，如果冇咗米利暗，其實呢件事咧，可能就唔係咁樣成㗎，係咪？可能啲水就沖走咗佢，咁就冇咗後面嘅後續嘅故事。所以當去到結尾嘅時候，作者好想我哋都關注呢一點，就係咧原來我哋成日即係我諗都係㗎嘛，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創出利民申係摩西五經嘛，係摩西五經係嘛？出埃及記都同摩西有關係啊嘛。當然佢都一定係佔一個好大嘅篇幅啦，同埋嗰個重要嘅位置啦。但係經文嘅作者更加想我哋留意米利暗同樣都係咁重要，夾住由頭到尾喺個救恩歷史當中，女性係一個不可或缺嘅部分，得唔得？唔係淨係呢度嘅，其實有好多經文咧，都係好強調咧女性作為嗰個咧拯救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得唔得？咁我唔知你而家即刻想唔想像到咧，喺聖經入邊咧有邊啲地方同樣都係講緊女性喺救恩嘅呢個事件上面咧，係一個存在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得唔得？咁啊呢個咧就俾大家咧就後續咧再去思想啦。好啦，咁咧跟住咧就經文咧就繼續推進嘅時候咧就
出咗咧就3次咧，就係咧以色列人咧埋怨嘅事件啦，咁樣。咁頭先都有講過啦嚇，即係馬拉呢個地方咧就係嗰度啲水好苦啊，即係馬拉呢個地，即係呢個字嘅意思本身就係苦水。咁啊，結果咧就佢哋埋怨就冇水飲啦，咁上帝咧就將呢啲苦水咧就變咗甜。下一個埋怨咧就去到呢個信嘅曠野啦，即係由以林繼續去，但係又未到西乃山嘅中間呢個曠野。咁佢哋咧喺呢個過程當中咧，佢哋咧就埋怨，喂，冇嘢食啊，就係餓死啦咁樣啊，不如我哋翻埃及啦，埃及咧有 shafu 啊，即係啊啲五王咧放題又唔食啊咁樣，佢哋真係差唔多咁樣表達啊。咁就結果咧就頭先我有其中一條問題都有問題，即係嗰個馬拿嘅起源啦，其實就係嚟自呢一段嘅經文，佢都講咗幾長嘅關於馬拿嘅嗰個篇幅喺當中。咁第三個嘅發怨言咧，就係同樣啦，又係翻去到咧同水有關係，得唔得？都係冇水飲，咁所以咧就上帝咧就叫摩西咧就擊個磐石啦，咁就出水去讓到咧即係佢哋能夠解決即係呢啲嘅狀況啦。我想大家咧去咁樣去睇嘅。我希望大家真係記住嗰個一鏡到底嘅嗰個 concept，就係咧，聖經作者都想我哋一鏡到底睇晒成個經文，因為佢成個故事咁長啊嘛，佢加上去睇晒啦。咁就不過係我哋有時頂唔住啦，係嘛？40章真係好長啊，咁所以咧就我哋有時睇唔到咧段落與段落之間個關係。其實呢3段咧，除咗係真係因為個內容上面有好相似嘅地方之外咧，其實用字咧，我哋都要留心。咁啊，雖然佢3次發怨言啦，但係咧，如果你細心留意嘅時候咧，其實喺呢3段入邊咧，出現咗好多次咧，關於考驗啦同埋試探嘅呢個字。嗱，中文翻譯咧就會係我哋睇唔到個一樣啦。咁所以咧，原文係好重要㗎。即係呢個試探呢個原文咧，或者考驗呢個原文咧，其實咧喺單係呢成個出埃及記咧出現咗5次。但係喺呢3段嘅經文入邊咧，好密集地咧出現4次，得唔得？作者係不斷提醒緊我哋咧，你要去用呢個角度咧去睇呢啲經文。第15章25節係嘛？定咗律例典章喺嗰度要考驗以色列民。第16章佢就話咧，佢咁樣做咧，就去到馬拿嗰度啦，因為考驗咧佢哋咧係咪遵行我嘅旨意，得唔得？呢度個主角係上帝，佢要去考驗呢班出埃及嘅子民係咪願意遵守上帝嘅心意。頭嗰2次出現係咁樣，跟住嗰2次咧，17章2節、17章7節，為什麼要試探你？同樣嘅事，要試探耶和華，耶和華是否在我們中間？見唔見到佢想透過一個咁樣嘅結構，透過重複用嘅字眼，見唔見到一個轉變？本身係上帝考驗人，但係咧去到後期咧，人試探上帝。上帝考驗人好合理嘅，係嘛？佢係主啊嘛，佢要考驗我哋，其實係一件好合理嘅事情，得唔得？但係當人調翻轉用上帝嗰個方法去 test 翻上帝本身咧，其實係一件相當嚴重嘅事情。當我僭越咗咧，其實唯有上帝能夠做到嗰啲事情，得唔得？呢一度咧就係經文咧，好想咁樣去引導我哋咧去思想，即係究竟呢一個過程會唔會都同我哋好似咧？缺水、缺糧，可能係一啲好日常嘅狀況嘅事情。不過呢啲事情可以係上帝俾我哋，但係同樣同一件事可以係我哋試探人嘅嗰個結果，得啦。咁所以呢一度咧又係 highlight 係俾大家睇下，即係經文佢想呈現嘅嗰個部分。咁跟住咧就頭先有弟兄姊妹都提一提嘅，即係關於咧就約書亞
打仗啊嗰段嘅經文咧，好似好唔拉楞啊。咁我哋知道嘅耶和華尼西我哋聽過啦，係嘛？即係我哋舉手禱告咧，我諗呢啲片段咧大家係知。但係如果你問我咧，我會覺得咧，其實佢似乎咧係想引進一啲咧好重要嘅角色，得唔得？當然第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就係約書亞啦，得唔得？即係佢唔係，即係我諗佢作者想俾我哋睇到咧，佢唔係一個憑空出現嘅一個人，而係咧佢已經係摩西嘅即係喺個帶領嘅當中咧，經常咧性咧都係出現喺佢身邊咧輔助佢幫助。喺呢一度未到西奈山之前，佢已經幫助摩西咧去打仗。咁啊，第二咧，我唔知大家睇嘅時候咧，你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喺第17章，佢講咗咧兩個咧好奇怪嘅狀況。佢就話咧呢個亞瑪力人咧要從天下咧全然逃去咗，即係亞瑪力嘅歷史咧唔會再出現。咁但係去到後嗰幾節咧，咁但係咧又講咧，耶和華咧必世世代代咧和亞瑪力爭戰，係咪有衝突啊？呢度係咪有衝突？咁我哋就去問啦，點解呢個衝突其實想帶出啲乜嘢？佢想透過一個咁樣好似 contrast 嘅表現，其實係想點樣？咁啊，其實亞瑪力人咧係冇全然逃去㗎。去到掃羅同大衛嘅年代咧，亞瑪力人咧仍然係咧以色列一個咧好強大嘅仇敵。咁但係究竟呢一度佢想表達啲乜嘢嘢？明明上帝話要將亞瑪力人要從天下全然逃去，不過後邊一句就話要世世代代和亞瑪力人爭戰。嗱，究竟係咩意思咧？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好興嘅。下一個問題，你繼續去諗。我相信你有足夠嘅資源咧，可以去嘗試理順同埋咧答到呢個問題。咁如果你往後有啲即係你有啲睇法咧，可以同我分享下你自己點睇呢一個看似好奇怪嘅一個部分。好啦，經文咧呢一部分去到最後咧就係關於葉忒羅啦，即係摩西嘅岳父啦，即係嗰個狀況。我唔知弟兄姊妹咧有冇聽過咧其他人點樣解讀呢段經文，得唔得？嗱，譬如呢啲狀況咧，我哋靈修呢段經文咧，我哋會容易啲靈修嘅，得唔得？對比起即係譬如做會幕咁先算啦，係嘛？靈修葉忒羅你喺呢一段經文入邊咧係比較容易嘅，係嘛？記唔記得嗰個經文嘅內容係講緊咩？就係摩西就自己一個人咯，係嘛？做晒好多嘢，得唔得？做晒好多嘢，咁所以咧就岳父就同佢講啦，你唔應該咁樣樣嘅喎，你應該咧就要揾啲人幫你手成咁嘅嘢。咁所以咧就咁往後咧就有啲制度出現咗啦，有啲狀況啦。咁咧好多時咧，即係啲人啲靈修咧都容易啲去代入或者所謂叫反省咁多係咪？咁就係係咯。咁樣教會咧都唔係一個人做晒所有嘢噶嘛，我哋都唔可以期望咧就全部人做晒所有嘢嘅。咁所以咧就我哋弟兄姊妹咧都要起嚟即係做百夫長副夫長定嗰啲部分啊。我唔知你有冇咁樣聽過，得唔得？我會問一個咩問題咧？我會問嘅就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管理學嘅應用，係嘛？有制度嘛？點樣去安排人手嘛？係嘛？Division of labor 嘛，分工嘛。咁但係，難道聖經作者係想我哋從呢個角度去睇呢件事？其實你又調翻轉諗，冇咗第18章，可唔可以繼續落去嘅咧？係嘛？咪同亞瑪力人打完仗之後，跟住咪前往去西奈山咯？其實都得嘅喎，係嘛？其實都得嘅喎。咁我哋就去問，究竟經文呈現嘅嗰啲嘅內容有啲乜嘢好獨特嘅地方，係連貫住整個經文嘅上下文咧？得唔得？咁我哋就唔係從管理學嘅角度去睇，我哋就從經文嘅角度去睇，我哋 zoom out 翻，究竟聖經作者好想透過呢一段可以好似抽離一樣嘅部分，究竟佢想表達啲咩咧？其中一個我相信係嘅，其中一個咧
其實係講緊呢個夫獎呢個制度咧係點樣誕生。我諗對於讀者嚟講啦，或者個作者好想讀者睇到咧就係、其實呢個制度係點樣發展出嚟，得唔得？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係一個歷史嘅交代，rather than 咧係一個管理學嘅一個模式嚟嘅，因為根本張有幾都唔係講管理嘅嚇。咁所以咧就呢個係其中一個部分啦，交代翻夫獎嘅嗰個制度嘅歷史緣由起源啦嚇，又係。跟住咧就係16節同20節咧，我想同大家咧去望下重複嘅時間，得唔得？我又叫他們知道神的律例同埋法度，又要用咧律例同法度咧去警戒佢哋，指示佢哋行當做嘅事啦，當行的道路。呢度咧，其實咧，如果你咁樣睇嘅時候，你就可能會容易啲去理解到點解呢段要出現，點解咁多人要嚟去尋求摩西嘅公平嘅審訊啊？因為其實佢哋冇律法喺手咯，係嘛？佢冇律法喺手，哇！咁多千千萬萬樣嘅問題，咁一定要有一個公證人去處理啦，係嘛？如果你同意或者你係啦，即係你睇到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啦，即係嗰度其實係講緊好多百萬人一齊喺個曠野入邊行，係嘛？你唔好講幾百萬人啦，係嘛？你同你阿爸媽一齊去旅行啊，或者教會整姊妹一齊團契啊，都有拗撬啦。何況係咁多百萬人一齊要向住一個佢哋未知嘅方向前進，一定存在住好多衝突啊，即係唔公平啊，或者係一啲好多唔同嘅狀況啦。所以其實呢一度18章其中一個我會覺得好重要嘅作用咧，就係要讓到讀者明白，係啊，佢哋需要上帝嘅律例、誡命、典章咧，去幫助佢哋呢一個咁龐大嘅群體咧，點樣繼續落去，得唔得？咁所以點解一定要攝喺呢個位咧？就因為第19章，亦都係我哋下一次會開始嘅內容，就係講緊律法咯，得唔得？因為佢哋而家冇好混亂，摩西一個人搞，所以佢需要律例去幫助佢哋咧，去面對呢一個嘅境況。咁嗱，呢個咧就係我自己會覺得看似係一個可以可有可無嘅一個片段，不過似乎聖經嘅作者係有一啲嘅心意咧，想鋪排我哋點樣睇得通個聖經。咁但係如果唔係咧，就我哋就會跳出咗頭先嗰個角度，就係從一個管理學嘅角度咯，去睇呢段經文究竟點樣去解啊。所以咧就要個制度啦，教會呢個制度啦咁。某程度上都係可以嘅，不過我相信聖經作者似乎唔係想關注呢一部分好多嘅啊。好啦，咁咧就差唔多時間啦嚇啦，咁咧所以咧就少少總結啦，咁咧就highlight 翻一啲重點俾大家啦，就係第一就係我希望成人嘅主日學咧係一個成人教育嘅，希望大家係你要求自己你想學幾多，我個人就係咁嘅，你越多嘢俾我咧，我會越多嘢俾翻你。你冇乜嘢問啊成啊嗰啲咧，我真係早啲收工咁，即係早啲放學啦，咁啊大家都攰啦，可能都。咁所以呢個咧係希望大家你去到幾多嘅，我一定會陪你去，得唔得？咁但係當然即係頭先都有講嘅，我都有對大家有啲基本要求，即係嗰個基本要求係我都想你喺嗰個嘅課堂入邊咧，你學得最多嘢，咁你一定要係你自己有備課咧，咁你先至學得多嘢。咁所以都希望大家了解我嗰個心意啦。第二就係當我哋話咧，我哋要去睇一段嘅聖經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要 zoom out 嘅好多時。我哋要 zoom out 嘅時候咧，我哋先睇到咧，其實究竟聖經作者想用啲咩結構？頭先我哋見到嘅某啲嘅結構或者技巧咧，就係可能首尾呼應啦，可能係重複嘅字眼啦，咁就可能係線形結構啦。咁咧就透過結構咧，去我哋又比較更加清楚、肯定啲咧，相對地肯定啲咧，究竟聖經作者咧想透過嗰段經文同我哋講啲咩？係嘛？好想大家往後都嚟緊呢4堂啦，起碼嘗試掌握同埋體會多啲咧。組結構咧，對於我哋理解經文嗰個重要性係啦，保持對經文嘅好奇，問多啲問題，點解會咁樣發生？點解要會有呢啲經文？可唔可以冇呢啲經文？係咪可唔可以冇米利暗詩歌？可唔可以即係冇葉忒羅呢個故事？得唔得？3個欠缺嘅故事有咩彼此嘅關係？
有冇啲共同嘅時間，得唔得？咁啊，呢個咧就係好想咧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一啲嘅內容啦。咁，哇！我啱啱好我啲時間，咁啊，聽下大家有冇啲咩嘅問題啦，或者一啲嘅回應先。我回應就係、我都冇留意到你頭先講嗰句，就係亞馬，我都有諗過點解亞馬力人同佢打仗咧，就要佢死，即係唔冇得翻生啊嘛。咁後尾嗯聽到你講話佢咩啊，要佢屠沒咗啦，最尾嗰句反而我冇留意，世世代代嗯同佢爭戰。後尾嗯睇到你嗰啲經文裏邊，原來佢係以掃嘅子孫，以掃嘅子孫咧係嗯惡嘅，係惡噶嘛。係惡同嗯埋有係變咗係罪性噶嘛。咁其實我自己諗法就係話，世世代代同亞瑪力人爭戰，其實就係同罪惡爭戰。我唔知啱唔啱。啊OK OK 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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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嗱，我會覺得係一個好嘅嘗試，得唔得？即係好嘅嘗試，有時就係咁樣傾下咧，你講一啲觀察，可能我睇漏，我又提供一啲我嘅觀察俾大家。咁希望咧大家能夠豐富嘅嗰個角度。頭先姊妹講嘅嗰個嘅向度咧，都得嘅，即係我哋稱之為即係一種屬靈嘅解讀啦嚇，即係屬靈解讀以掃嘅後代究竟代表啲乜嘢？即係佢就用罪惡去代表咗以掃嘅子孫啦。誒、我相信仲有好多其他可能性嘅解讀啊，咁但係我都覺得講得通嘅。頭先姊妹嗰個講法講得通嘅，咁會唔會仲有其他嘅可能性咧？咁啊，呢個可以係其中一個大家最尾嗰份功課咧，你可以寫下咯。點解呢一個咁 contradict 嘅一個部分，其實上帝想表達啲嘢咁？好多謝姊妹分享，有冇其他弟兄姊妹有分享或者有啲提問？或者我都係啊，分享下。嗯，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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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嚟嚟嚟，因為你初講嗰陣時咧，就其實係建議我哋用 zoom out 嗰個形，即係嗰個態度去睇聖嗯經啦。嗯咁聽到其實都好開心嘅，因為跟住好多經文咧，其實講嗰啲即係點樣建造咧，係好多 details。即係其實你嗯睇到，我自己睇到，我就唔係幾想讀落去嘅，因為好多而我覺得係好似你睇咗佢都係冇乜意義咁。不過可能遲啲個睇法會唔同。咁但係跟住之後嘅過程咧，你所講嘅嘢咧，全部都係 zoom in 嘅。因為如果你唔 zoom in 咧，你係唔會發掘到一啲即係你平時睇唔到嘅嘢。所以嗯其實咧，如果我去用一個批判嘅心去學習咧，我聽人你咁講，嗯我覺得係 zoom in zoom out 其實係同樣重要咯。不過你嗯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去 zoom in 咯。嗯嗯，因為如果唔係，你唔會耶發掘到一啲啊，原來因為咧，我試過有啲經驗咧，係當你自己去 zoom in，真係發掘到，哇，原來真係咁巧，唔係咁巧嘅咁你先至誒聖經原來真係神密事咯，因為好奇妙咯。誒咁所以我覺得 誒 zoom in zoom out 都係咁重要，就唔係話邊樣好過邊樣。，OK OK，好啊好啊，好啊，我就係要中意，我就係最中意呢啲弟兄啊，即係係啦，即係提出一啲唔同嘅諗法喺當中嚇。咁啊，係啊，我同意㗎，我同意係zoom in zoom out 咧都重要嘅嚇。咁咧就不過咧，因為大部分弟兄姊妹咧習慣 zoom in 啊，所以我就要強調翻咧 zoom out 嗰個重要，而我唔係覺得 zoom in 唔重要嘅嚇。咁就咁嗱，你咁樣分享咧你俾多少少時間我就本身呢個咧冇諗住講，不過咧而家咧你哋咧咁樣講下咧，有時會令到我想講。呢度咧係第16章經文嚟。咁啊，呢度咧，你見到咧呢個係呈現緊一個線形結構喺入邊，得唔得？睇唔睇到啊？一個線形結構。咁啊，呢度咧就係其實係講緊咧佢哋咧冇肉食嘅呢個嘅部分啊，得唔得？咁咧就好多人咧就 focus 喺即係要點樣執馬環啊，嗰啲嘅規條嘅當中啊。咁咧就有時咧未必睇到呢一部分咧，其實都呈現咗一個線形結構。而呢個線形結構咧呈現咗嘅嗰個中心係咩？但係上帝已經聽見你們懷怨，他所說的怨言，得唔得？所以弟兄姊妹，如果好 focus 喺其他部分咧，睇唔到呢個結構嘅時候咧，就會忽卻咗呢個咧。我成日都形容咧，呢啲係福音嚟，
你唔好以為咧埋怨咧係令到我哋會經驗唔到上帝。呢段經文唔係咁講嘅，呢段經文出現咗好多次埋怨，個中心係話俾我哋聽，上帝聽到你埋怨，上帝聽到我哋埋怨，跟住佢再供應佢嘅嗎哪同埋鵪鶉俾我哋，咁回應我哋嘅需要。所以係啊，即係呢啲部分咧就係正正係要睇得遠啲嘅，因為睇得遠啲個結構呈現咗嘅嗰啲部分咧，係成為我哋咧掌握經文嘅嗰個要點嘅方法啊，咁啊，俾大家 taste 咗，你越講嘢咧，我又會講多啲嘅嗰啲部分啦。咁我睇下仲有冇啊？即係如果仲有，我都好想聽下大家有啲咩諗法。但我但我反而想問咧，你話上帝嗯聽到佢埋怨之後，就俾啲藥啊嗎哪佢食。咁但係如果佢哋唔嗯，埋怨，上帝係咪唔俾嘢佢哋食咧？咁啊唔會，咁啊唔會嘅。咁不過就咁如果係咁，係即係我諗，點解要更強調埋怨呢樣嘢咧？點解要強調埋怨呢樣？因為呢個真係我諗係佢哋同埋我哋嘅常態。即係我哋係好多時，我哋都係嗯咁即係話，其實呢樣嘢其實佢哋即係就咁睇，唔應該成日埋怨啊嘛。咁呢樣嘢應該唔好啊嘛。咁等下點解好似講到啊？因為佢哋埋怨，上帝聽到佢埋怨，所以就即係幫佢解決啲問題。咁係咪唔嗯即係如果佢哋唔埋怨，上帝唔幫佢解決問題咧？咁呢個反而我覺得啊，上帝唔應該係咁噶喎，咁咯。哦，OK，係啊，誒，我會覺得上帝同人嗰個互動咧係好有趣嘅。係啊，咁就所以就係啦，就話都再用翻頭先嗰個字啦，因為佢哋係啱啱同上帝去作為一個立約嘅關係，咁咧所以咧就上帝想透過呢一啲看似係一啲好困難嘅地方啦，其實係考驗嗰班嘅市民咧，其實係咪有嗰個咧係跟隨耶和華嘅心？咁所以咧就你見到。其實好多時咧都係市民咧係不斷咁樣去違背呢個約啦。咁咧上帝咧就不斷喺呢一個嘅關係當中咧繼續去扶持啦，有憐憫啦，有恩典。咁呢個咧係我哋見到喺經文當中咧係咁樣嘅情況。以缺乏試驗子民係啦，咁啊呢個係多謝振文嘅補充啦。好，咁我已經超咗時間啦。咁啊睇下大家仲有冇啦，即係我諗我又好 enjoy 同大家一齊去交流。分享下嘅睇法。我仲有一個問題，因為頭先你有好，嚟提過咧，米嗯利暗咧，你都係諗到一個人物，即係係女性嘅咁樣。咁嗯我當時就諗到係即係耶穌個媽媽啦，瑪利亞啦咁。咁我想問下，其實啊你心目中有冇你自己心目中有冇一啲呢啲人物係做對比㗎？即係你當時咁樣講嘅時候。哦，好啊好啊，其實好多噶，即係你可以即時諗到就係喺舊約咧都有啲經卷咧，其實係用女性作為嗰個書名噶嘛，係嘛？以斯帖記啦、路德記啦，係嘛？咁好多呢啲嘅片段咧，都係描述咗咧，其實女性咧喺嗰個救恩歷史當中咧一個好重要嘅。甚至即係大家再睇埋新約，係嘛？耶穌嘅家譜，係嘛？經常或者以往啦，即係以往當時嘅文化，或者甚至係我哋我諗中國人都有啦嚇，即係嗰種族譜咧冇女人噶嘛，通常就係寫男人嘅。但係你好明顯見到喺耶穌嘅家譜當中咧係有5個女性嘅名字喺當中，並且嗰啲女性咧都係啊，即係喺個救恩歷史當中咧係一個舉足輕重嘅位置。咁所以咧，我諗呢個咧就係聖經好想呈現嘅嗰個狀況，就係其實佢都好重視女性嗰個地位。咁呢個咧係我再 highlight 俾大家睇到嘅部分啦。好，咁啊，就如果大家冇其他分享咧，咁我就要交代下一堂嘅嘢。咁咧就我哋咧下一堂咧就會去睇19章至到24章嘅。
係啦，咁所以咧就請大家咧就閱讀啦，咁並且咧就喺星期三，即係下個禮拜三2、3、5、9之前啦，咁你咧就喺群組入邊咧去講下你點樣將呢一個段落咧去分段，咁呢個係個個都做嘅嚇，即係啦，自己要求自己啦嚇。咁咧另外咧，我都會有一啲咧部分咧會想大家去試下嘅。如果你覺得呢啲題目咧都係意思咧，咁我都鼓勵你咧可以照喺群組當中咧去表達你嘅意思嘅。一陣間我會 cap 圖咧，我就會擺喺嗰個群組當中啦，咁大家就可以嘗試去回答啦。係啦，咁我哋啱啱學咗導演結構嘛，咁14至19章有冇導演結構出現咗你發覺咧？佢又想透過呢個結構想表達啲咩咧？好啦，頭先第二題咧都有講過嘅，出埃及記其實主要個內容唔係出埃及嘅，咁點解佢叫出埃及記嘅咧？咁係啦，第三就係喺第16章嗰度咧，我哋會見到咧，其中一個部分咧就係馬拿出現咗嘅，咁但係咧，上帝咧就叫佢哋咧就要將一半啦嚇，即係個啱嘅馬拿咧就存在耶和華面前咁樣。咁點解要咁樣做咧？其實佢咁樣做有啲咩嘅諗法喺當中咧？係啦，咁呢個就係關於下一個星期大家要備課嘅內容啦。係啦，咁大家睇下大家仲有冇啲咩問題先？冇，我哋就去到呢度咧，咁我哋就結束今日嘅課堂時間啦。好，好，咁咁阿振華，咧係咪有啲 啊。closing word 咁樣應該？係啊，係啊，係啊。好，咁咧多謝今晚啦，即係阿蘇謙啦，同我哋去分享嘅信息啦。咁今日都集中我哋去睇咗一啲即係方法論啦，同埋即係有關甚至到18章出埃及記裡面嘅一啲嘅內容啦。咁咧我哋都即係好，即係我哋都求主啦，去俾我哋咧能夠可以去即係消化同埋咧去反省喺當中對我哋嘅一啲嘅提醒同埋教訓。咁我哋有一個嘅結束，即係結束之前，我哋有一同嘅禱告啊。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讚美你，多謝你咧今晚即係俾我哋有一個好豐富嘅筵席啊，喺咧即係即係出埃及記嘅一啲嘅經文嘅反思上面啦，我哋咧去即係多即係去了解到無論喺結構或者咧即係一啲我哋忽略嘅一啲嘅段落咧你所定下嘅一啲即係意義，亦都去俾到我哋能夠可以同即係蘇謙啦，可以咧有一個彼此喺分享交流嘅裏面啦，係可以增益我哋對於出埃及記嘅一啲嘅認識。求你咧，讓你嘅話語即係咧深藏喺我哋嘅心中，讓到咧我哋能夠係反思細嚼之後咧。可以咧，即係從你嘅話語當中得着益處。我哋求你咧保守住呢個筵席散去之後咧，我哋咧都係豐豐富富嘅，即係喺即係可以咧係休息。我哋獻上我哋嘅禱告交託，奉主名求，阿門。好多謝咧，即係蘇希爸。